恭喜佢先啦，呢個唔係多謝。多謝。冇人學佢哋，冇政府啦喺呢方面。有推行5號 E 塑膠回收計劃，至今已經喺香港集團有限公司有成對咗專業同心做創新，專門打造市場維修、用資本嘅維修大循環。落嚟有6年措施，都係所有企業邁向可持續發展嘅第2排嘅位置先。咁同埋咧，頭先有提過㗎啦，所有咧簽署咗 ESG 約章嘅機構同埋所有企業代表啦，佢哋嘅決心同埋行動可以為公司創造更加多嘅價值，為社會帶嚟更加正面嘅影響啦。最緊要嘅話咧，亦都可以試一包十分高興今日可以嚟參加呢個由中華總商會同埋嗰個品牌局舉辦嘅嗰個ESG 約章同埋嗰個評比香港 ESG 大獎。咁我哋作為長命國際，作為中小企業得獎者之一咧。感覺十分榮幸，十分高興。今日總共參加比賽190間公司，咁得獎中小企業得5間，所以我能夠得獎咧，我哋感到無比高興。ESG 咧呢個就係一個大勢所趨，未來趨勢啊。咁嗰個 ESG 對企業嘅幫助，尤其同大企業、大公司嗰個業務有非常大嘅幫助。因為好多大公司，包括上市公司對 ESG 個認可啦越嚟越多。咁喺嗰個採購方面咧，對 ESG 有好大嘅幫助嘅。咁我哋喺未來日子我哋將繼續履行呢個 ESG， 同時加大 ESG 嘅力度，爭取更好嘅成績，將我哋嗰個公司我哋市場搞得更加好，將進一步提高我哋各項參賽，同時我哋去積極參與各項社會嗰個慈善活動，進一步將公司嗰個知名度同埋企業品牌再上更高嘅層次。多謝大家。